就係呢邊嘅景觀非常之開揚，而且仲可以睇到山景嘅吓。咁我哋可以出嚟睇睇，呢邊咧係朝東向嘅，我哋呢個橫廳單位非常之靚吓。咁而且咧，我哋亦都幫大家做好咗呢個酒櫃啊，同埋呢個電視背景，亦都係做好晒吓。因為佢有細則單位83個方到98個方嘅，咁咧最低嘅總價咧就55萬到70萬區間啊。咁大家係任揀嘅。咁月供嚟講咧就係2300蚊到3000蚊度咁樣啦。即係我哋買毛坯嘅情況下。Hello， 大家好，我係 Jack 小姐，今日咧嚟到大亞灣比亞迪商圈呢度咧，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呢個泰豐集團另外一個項目咧，咁就係我身後呢個泰豐金鳳園吓。咁咧有啲粉絲朋友對呢個樓盤係比較熟悉、比較了解，咁對於有啲新嘅朋友可能冇咁熟悉。咁呢個區域咧，佢位於我哋大亞灣比亞迪商圈呢度，咁出到去大概50米咧，就有1公里6大購物商圈、6大購物廣場喺呢邊吓，所以咧我哋住喺呢度咧就可以即刻享受到咧我哋呢個成熟嘅呢個生活配套，非常之熱鬧嘅。咁而家咧就係屬於一個現樓嘅狀態啦。咁我哋大家係可以揀翻毛坯或者係精裝交樓都係冇問題嘅。咁呢個毛坯嘅價單咧最低咧係可以做到6400蚊吓。咁如果我哋精裝交樓咧，咁呢個價單最低咧係可以做到7200蚊起步嘅吓。咁而且交標咧亦都係質量非常之好。咁等陣咧我哋上去咧就可以睇得到。咁而且咧有啲香港粉絲朋友，我唔想首期攞翻咁多出嚟，我上車嘅時候咧，我想低首期咁就可以揀翻我哋呢個樓盤啦。咁或者咧去揀翻我哋呢個木馬湖，亦都係冇問題啊。咁整個市場嚟講咧，而家可以做到低首期咧，真係屈指可數。咁有啲咧可以做到2、3、5萬嘅呢個首期都係有，大部分咧都要1.5成、2成，甚至乎3成首期吓，非常之誇張。咁如果咧想低首期、零首期上車嘅朋友就可以過嚟睇睇呢個樓盤吓。咁而家咧我哋就先上去第4座咧拍攝翻俾大家睇睇我哋呢個示範單位係點樣先。好咧，咁而家咧我哋已經係上到嚟我哋第4座實體樓上邊，先嚟睇翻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咁首先咧我哋先睇翻呢個83個方吓。咁83個方咧，佢呢個係豎廳咁係2+1房。咁同我哋呢個85個方咧係稍微有啲出入啦，就係呢度入戶門口呢度咧係多咗個玄關位嘅。咁咧我哋分開嚟同大家詳細講解下。咁先嚟睇翻呢個83個方嘅呢個單位，可以做到3房1衛吓。咁而家睇緊咧就係我哋現樓，而且咧交標都係咁樣嘅。咁入到嚟呢邊咧係有呢個玄關位，咁亦都係做到咁樣個交付標準俾到大家。而且呢個門打開咧，咁呢度咧係做咗一個拉直線啦。咁拉直器咧佢可以防止我哋呢個門板係變形嘅吓。咁呢個咧係做咗個反彈器，下邊咧係幫大家已經做好呢啲層板。咁呢啲鞋咧可以擺翻入嚟嘅。咁我哋再繼續入嚟睇睇。包括咧呢個地磚咧，佢做咗60乘以米2呢個大嘅尺寸，睇起身係比較靚一啲，比較時尚一啲嘅。咁咧而家我哋可以睇到呢個餐客廳嘅開間係一樣同闊3米2嘅。咁咧我哋再入嚟睇下咧，我哋呢個廚房先啦。咁呢邊咧係有一個生活露台俾到大家吓。咁而家係下晝時間，所以又陰天咁再加上咧佢呢度咧噴咗呢個真石漆咧係深色嘅，所以比較暗一啲吓。洗衣機位咧亦都係有預留翻出嚟俾大家嘅。咁交標咧都係我哋而家睇到咁樣，係有呢個趟門喺呢邊嘅，非常之企理。咁裏面咧就係我哋一個7字形嘅呢個櫥櫃星盤喺呢邊煙機爐具、消毒碗具3件圖俾翻大家。咁呢邊咧係我哋呢個雪櫃位咧係擺翻個單門雪櫃嘅吓。咁再過嚟睇下趟門，呢邊咧係做咗個吊櫃，所以咧下邊係冇滑軌嘅，打理起身係方便好多嘅吓。咁我哋再過嚟睇下呢度咧就係細至6人嘅餐廳位置啦。咁再過嚟睇下呢邊嘅呢個梳化嘅背景，呢邊係梳化嘅背景吓，已經係幫大家係做好晒。咁而家包緊嘅呢個咧就係硬包啦，呢個咧係皮紋嚟嘅，包括我哋呢個插蘇全部都幫大家整好晒。全屋咧係鋪咗呢個鋁扣板嘅地腳線，而且咧佢係呢度有
護牆板，所以咧佢同我哋呢個護牆板係一齊嘅。咁其他嗰啲咧都可以睇得出嚟。轉彎呢度咧，亦都幫大家做咗一個轉角嘅呢個處理，細節做得非常之到位嚇。咁呢度咧就係梳化嘅背景啦。咁咧樓底咧大概咧係有2.9米左右嘅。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個電視背景嚇。咁咧我哋再出嚟睇下呢個主露台，最緊要咧就係呢邊嘅景觀非常之開揚，而且仲可以睇到山景嘅嚇。咁我哋可以出嚟睇睇，呢邊咧係朝東向嘅，咁再往前邊望過去咧就係去到呢個坳頭嗰邊嘅呢個方向啦。呢邊咧整個大亞灣嘅呢個中心區我哋呢邊就係比亞迪商圈呢邊屬於大亞灣西區嘅。咁隔籬呢邊咧就係呢個筆架山嘅山景，可以睇得到。整個視線咧係非常之開揚。咁我哋而家咧就係32層樓上邊所以咧呢個視線咧望過去咧就比較開揚一啲啦。咁我哋再睇翻裏籠，呢度咧亦都係有預留翻我哋呢個洗衣機位置。如果咧我哋生活露台嗰邊唔擺咧，我哋擺過嚟呢邊亦都係可以，或者咧我哋呢邊咧再做翻一個水池咧都係冇問題嚇。因為咧有時候咧我哋喺度活動咧洗下手都係比較方便啲。呢度真係好舒服啲風吹過嚟好似係風係有過堂風嘅。雖然話係我哋呢個係樹廳嘅設計，但係咧同房門打開之後咧，啲風係對流嘅，係有過堂風非常之涼爽嘅。咁我哋再繼續咧睇翻我哋休息區先。先睇翻我哋呢個客位83個方可以做到3段式乾濕分離，咁而且咧交付標準係非常之高嘅睇起身咧比較新淨比較新穎一啲咁而且咧質感亦都係比較好。咁就喺呢度咧要自己再做翻一個玉屏企杆位咧，已經係幫大家係做好晒噶啦。咁呢度咧再出嚟咧就有一個玻璃頭門啦做咗3段式乾濕分離。洗手盆喺呢邊空間咧大概係有90公分到1米咁樣啦，都係好闊綽嘅。咁呢度咧有呢個門打開層板嗰啲全部咧都幫大家係做好晒，包括呢度裏面都係裏面咧係有背板嘅有好多咧好簡潔嗰啲咧佢係冇背板，直情露出咧我哋呢個瓷磚嚟嘅嗰啲就冇咁好睇。咁再過嚟睇下呢個咧係屬於陽改房咁咧已經咧係幫大家係整好晒啦。咁我哋而家可以睇下上下交標咧係點樣上下毛坯嘅時候係點樣先就係冇封窗嘅情況下咧，就而家咧我哋睇到咁但係呢度咧已經幫我哋整好晒。呢個視線都係好靚視野直情咧係望緊山景嘅景觀，非常之開揚嘅。呢個咧可以做翻一個功能房咁咧我哋唔使自己去封窗咧，咁其實都慳咗差唔多係4-5千蚊嘅啦。咁呢度咧已經係幫大家整得非常之企理，做翻一個書房或者係做翻個健身房都係冇問題嘅。咁咧我哋就係過嚟睇下中間呢度仲有一個客房嘅。呢個咧就做個榻榻米或者係1.5米嘅床咯，一道床頭櫃，呢邊咧再擺翻個衣櫃咧就可以呢個咧都OK 嘅，唔算係非常之大呢個客房。咁再過嚟咧睇下我哋呢個主人房先。主人休息區咧係大好多，而且咧係幫大家做好咗一個床頭背景咁呢度屬於一個硬包嘅設計。衣櫃位咧係幫大家係預留咗出嚟嘅啦，包括吊頂可以睇到出嚟因為衣櫃咧佢係有一個厚度嘅所以咧佢設喺呢邊，大家可以將衣櫃擺喺呢度。咁呢邊擺翻張1.8米嘅床都係冇問題。呢度咧已經係幫我哋駁好咗呢個飄窗所以咧我哋床頭櫃咧係擺翻呢邊都係可以。咁再睇下呢邊嘅呢個主人房嘅呢個視野先，同樣咧都係非常之開揚，睇山景開揚景觀非常之靚嘅。咁呢個景觀咧諗起身邊個樓盤仲有咧，就係我哋呢個粵海一貴婦嗰邊第一座嘅呢個78個方嘅單位都係咁開揚嘅景觀呢個都好靚可以睇到呢邊筆架山嘅山景。呢個衣櫃位咧我哋可以睇下，咁樣轉過嚟做翻一個7字形沿住呢幅牆去做嘅，都唔算好細。咁主人房休息區嚟講咧，
做到咁大咧係比較合理一啲嘅嚇。咁咧我哋而家嘅呢個價單咧，咁毛坯嘅話咧，咁我哋最低嘅價單咧係可以做到6400蚊左右啦。咁如果係揀翻精裝嘅話咧，最低嘅價單咧就做到7200幾蚊起步嘅嚇。而家我哋再過去咧睇翻我哋呢個85個方嘅呢個單位係點樣先。咁格局咧唔會有好大嘅變化嚇。咁可以睇到，咁就係多咗呢一忽嘅呢個玄關嘅位置。咁再過嚟呢邊咧，仲有一個空間位置啦，即係擺餐台嘅位置，呢度可以再做翻一個展示櫃，亦都係可以，因為呢度有個陽台嘅門咧對住我哋餐廳呢邊嚇，可以再做翻出嚟。因為呢幅嘅空間咧大概咧係有達到差唔多成3.5米咁樣，都係好闊綽。咁呢個開間係達到3.5米嘅，總共咧係3房1衛嚇，同樣嘅呢個。3房，咁我哋再入嚟睇下，入嚟之後咧，首先佢呢邊咧係有多咗呢個玄關位置啦。咁佢呢度門後邊咧係就係呢度係玄關位置。咁可以睇到都係咁有個膠標俾到大家嚇。咁電表箱咧已經係幫大家包晒起身噶啦。層板咧已經係備用開。呢個咧就設計諗得比較到位啲，包括下邊咧亦都係冇拉手，層板咧已經係做好晒。呢個深度咧就正常鞋腳嘅呢個深度嚟嘅，而且咧佢呢度有窗所以採光係比較好一啲。正對住又可以睇到呢個板樟嶺森林公園嚇，可以睇到啲啲咯。係，咁我哋再繼續咧過嚟睇下，咁呢個門咧就係要入嚟閂完門之後咧，咁我哋先至可以用翻我哋個玄關位嚇。咁我哋再過嚟睇下，所有起居室嘅地磚係通鋪嘅。咁呢度咧就係頭先我講到嘅，我哋餐廳位呢邊其實做翻一個半高嘅一個隔斷咧，其實都係可以嚇，因為咧你再做到頂咁有可能會阻我哋呢個採光入到我哋屋裏面。咁做半高嘅話，一個吧台咁樣咧，採光又唔會遮住晒，都 OK 嘅。咁餐台位置擺喺呢邊嘅嚇。咁我哋再過嚟睇下呢個廚房。呢個咧就少咗呢個生活露台嘅，但係咧我覺得咧呢個用起身咧就比較方正一啲、舒適一啲啦。咁可以做到一個7字形嘅呢個櫥櫃，呢邊咧同樣係預留咗咧我哋呢個冰箱嘅位置、雪櫃位啦，係同樣3件圖俾到大家嚇。咁咧膠標咧就唔再詳細去講啦，基本上咧都係一樣嘅。咁我哋而家睇到嘅就係我哋買完咗之後交翻俾大家嘅呢個膠標嚟嘅。咁再過嚟睇下呢邊，同樣係有呢個呢個係梳化背景嚇，喺呢度咧咁前邊咧就係我哋呢個電視背景，呢啲窿咧就可以預留咗出嚟，一個上邊一個下邊。咁我哋要擺翻呢個落地嘅呢個空調機咧，咁我哋就可以用翻下邊嗰個呢個空調管嘅口嚇，同埋呢個插蘇都係有預留咗出嚟嘅。咁我哋再出嚟睇下主露台。咁我哋而家再出嚟睇下咧呢個主露台，咁同頭先我哋呢個83個方嘅主露台嘅朝向咧都係一樣噶，即係一左一右啦，都係一樣咁樣嘅呢個開揚景觀可以睇到山景嗰邊都可以，淡水嗰邊都可以睇到嘅筆架山嘅山景。都係好舒服嘅嚇，咁咧83個方咧都係同樣係正東向嘅嚇，睇到呢個開揚景觀同埋呢個筆架山嘅山景。咁露台嘅深度都係一樣啦，大概係6.8米咁樣嚇。洗衣機位咧，我哋就擺喺呢邊呢個咧一定要擺翻呢度出邊，因為咧我哋係冇呢個生活露台嘅。咁我哋再繼續咧睇翻我哋其他嘅休息區。呢邊可以睇到有呢個感應嘅小夜燈係幫大家做好晒，包括咧佢呢個衛生間嘅門咧，佢係做咗呢個大理石嘅呢個地墩嚇，防潮濕嘅。咁我哋再入嚟睇下，同樣啦我哋要自己去做翻呢個浴屏。淋浴區唔算大喎，呢個70公分左右啦嚇，唔算係好闊綽嘅。我覺得咧移出去啲都係可以。呢度採光都係比較好啲嚇，咁可以望到隔離嘅呢個屋苑係博蘭騰稅樓間距都係好遠嘅，可以睇到比較，因為我哋而家樓層係比較高啲嚇，所以睇到都係開揚嘅景觀嚟嘅。如果大家中意開揚景觀咧，就可以買高樓層一啲。咁再過嚟睇下呢個咧，同樣係陽改房嚟嘅，可以睇下而家呢個採光非常之好嚇。
因為咧都係冇遮擋嘅。咁發展商咧已經係幫大家係封好呢個窗啦。咁我哋咧就可以用嚟做翻功能房、書房啊更加好啦，採光咁好嚇。呢個咧係屬於半贈送嘅面積嚟嘅。咁我哋再過嚟睇下我哋呢個客房，同樣係3房嚇。呢個咧就臥室嘅空間其實都係差唔多嘅，比較方正啲，尾半嘅床都係冇問題。咁我哋再繼續咧過嚟睇下呢個主人房先。都係有床頭背景做俾大家，哇！呢個更加靚嚇。咁咧我哋一瞓起身就可以望到呢個山景，非常之靚嚇。可以睇到，哇！呢個開揚景觀係啦，筆架山嘅山景翻過去咧就係呢個大鵬小鵬嗰邊區域。咁同樣係飄窗駁咗嘅，所以咧整個空間咧係非常之闊綽嚇。83個方嘅呢個主人房呢個空間，我覺得係 OK 嘅。咁而家咧，我哋再過去咧睇翻我哋呢個大積單位嘅示範單位。好啦，咁而家咧，我哋最後咧睇翻呢個96個方嘅呢個示範單位嚇。咁呢個係屬於橫廳嘅設計啦。咁呢個係可以做到4房2衛嚇。咁呢個咧同樣係屬於洋改房半贈送嘅面積。而家咧我哋企喺呢個公區呢度咧，啲風吹過嚟係好舒服嘅，因為咧佢呢度咧有啲窿窿罅罅啦咁係通風嘅嚇。呢度咧係冇玻璃窗嘅，咁落雨嘅時候大家唔使擔心啲水會潑入嚟，因為咧佢呢度前沿咧可以睇下咧已經係做出去差唔多成1.2米咁闊嘅。所以咧有採光有通風，我覺得係 OK 嚇。咁呢度咧係屬於獨門獨戶嘅呢個單位啦。咁我哋再入嚟睇下呢個交標都係非常之靚嚇。咁咧入戶門嘅呢個玄關位咧都已經係幫大家做好，包括咧呢個燈帶亦都係有嘅。咁再過嚟咧睇下我哋呢個橫廳單位，非常之靚嚇。咁而且咧，我哋亦都幫大家做好咗呢個酒櫃同埋呢個電視背景，亦都係做好晒嚇。咁因為咧，我哋係橫廳，所以咧，我哋嘅梳化背景係冇做喺中間，就係做咗我哋呢個電視背景牆嚇。咁我哋過嚟睇下咧，我哋呢個廚房呢邊係餐廳嘅位置。咁呢度咧，廚房係大咗個生活露台啦。咁我哋出嚟睇睇。呢個生活露台咧就要自己去封窗嚇。不過你唔封窗亦都係可以嘅。咁我哋呢度咧就擺翻個洗衣機或者擺翻啲雜物咧都係冇問題。咁我哋再入嚟睇睇。呢度帶翻一個玻璃門咧，咁就係咧可以將啲採光咧照入到我哋室內裏面。呢邊係預留咗一個單門雪櫃位置啦。咁同樣係做咗一個細嘅7字形嘅呢個廚房嚇。咁兩個人同時操作係冇問題，因為咧炒餸喺呢邊，雜菜切菜喺呢邊啊嘛。咁我哋再過嚟睇下我哋其他區域，餐廳位咧咁就大好多啦嚇，6至8人台，甚至乎10個人咧都係冇問題。呢個做翻一個餐台咧，可以行到我哋呢個台面，然之後延伸出嚟咧都係冇問題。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個梳化嘅位置啦。咁樣擺出嚟。咁樣咧，嗰邊咧就係我哋呢個電視背景啦。可以睇到酒櫃咧，其實我做得嘅呢個質感咧都係非常之靚嘅。咁每一個層板上邊咧都係幫大家係做好咗呢個燈帶嚇。呢個咧如果自己去做嘅話咧，大概都要3-4千蚊嘅。咁我哋再出嚟睇下呢個主露台，同樣咧係正南向嘅。呢個主露台咧正睇過去咧就係呢個筆架山嘅呢個山景啦。咁前邊咧就係呢個博能騰瑞呢個小區係啦。咁佢兩個咧係挨住嘅。咁而家嗰邊嘅價單咧賣到就係7800蚊到8900蚊左右嚇，都係屬於精裝送翻精裝俾大家，都係現樓嘅狀態。咁而家咧我哋再入去睇睇格局先。呢個主露台都闊翻好多嘅，大概咧係有3.8米左右。呢邊咧亦都係有洗衣機位置嘅。咁就係睇翻大家想擺喺邊一個位置都係冇問題。咁咧我哋再過嚟睇下我哋呢邊嘅呢個客位先，可以做到3段式乾濕分離。呢度咧可能係客位比較少放浴缸嚇，都係淋浴區比較實用一啲，因為咧佢比較長，你擺個浴缸其實都擺得到入去嘅。好，其實你自己再做翻呢個浴屏就可以。
採光亦都係非常之好可能係因為咧我哋而家係高樓層上邊，浴室寶咧都係有嘅嚇。呢個膠標其實係非常之高嘅。嗱呢邊咧就有洗手盆3段式嘅乾濕分離。咁再過嚟睇下呢個客房，呢個比較大一啲，因為咧飄窗已經係幫大家鋪好咗，咁擺翻張尾邊嘅床，3邊落床都冇問題。嗱呢度可以望得到淡水呢個我哋惠陽區城紀中心嗰個地標中心。嗱睇下呢個視線視野幾咁好。前邊係呢個板樟嶺森林公園嚇，我哋步行過去散步咧都係可以嘅，唔算係好遠。咁我哋繼續咧再睇翻我哋其他嘅區域先。走櫃後邊仲有一個客房嘅。呢個同樣係有贈送面積俾到大家，就係呢個飄窗位置。咁而家交樓嘅時候咧，已經幫大家 book 好咗嚇，整個空間都可以利用翻起身。咁呢度咧有個甩位咧，咁可以做翻一個嵌入式嘅呢個衣櫃，一通到頂下，亦都可以擺到好多嘢入去嘅。咁或者咧，我哋可以做翻一個書房都係冇問題。咁再過嚟睇下呢個，亦都係屬於陽改房。半贈送嘅面積俾到大家，採光亦都係非常之好嚇，可以睇到兩面嘅呢個採光窗，咁呢個視線就更加好啦，都係冇遮擋嘅，哇，都係好靚啊！雖然話呢邊嘅山景比較少啲啦，但係咧係起碼咧係開揚嘅呢個景觀，採光亦都係非常之好。無論咧你做臥室或者係做功能室咧，亦都係 OK 嘅。咁最後咧就睇翻我哋呢個主人套間。咁套廁咧，呢個係做咗一個鑽石型嚇，咁我哋自己做翻個浴屏啦，空間係夠用嘅，整個空間咧大概係有5至6個方咁樣啦，舒適度都係比較高啲。呢邊咧就係洗手盆啦，呢啲鏡櫃都係帶呢啲燈帶嘅嚇。咁我哋再過嚟睇下我哋休息區，床頭背景同樣咧都幫大家係配好晒。每一個單位都係咁樣個膠標嚇，咁臥室裏面全部咧都鋪咗呢個複合木地板，咁呢度咧同樣係有飄窗已經係鋪咗，所有飄窗嘅位置咧都係全贈送翻俾大家。尾8嘅床兩邊3邊落床都係冇問題，衣櫃位咧喺呢邊嚇。咁主人房嘅休息區其實都係好舒適嘅，咁呢個就係86個方可以做到3房2衛嘅單位嚟嘅。咁咧我哋而家在售咧，其實咧1、2、3座都係有嘅，咁而家咧我哋呢個第1座同埋第4座咧，仲有啲貨量喺度售緊嘅，咁包括咧我哋而家睇緊嘅呢個橫廳單位，仲有單位係可以選擇下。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屬於一個毛坯現樓嘅狀態下，咁如果咧我哋想揀翻我哋呢個大精裝交樓或者係毛坯交樓都係可以嚇。咁我哋先講下咧，我哋呢個毛坯價咧最低咧係可以做到6400蚊到最高唔超過7700蚊啦。咁呢個總價錢咧，因為佢有細則單位83個方到98個方嘅，咁咧最低嘅總價咧就55萬到70萬區間咁大家任揀嘅，睇大家中意嘅單位同埋樓層都係可以嚇。咁月供嚟講咧就係2300蚊到3000蚊度咁樣啦，即係我哋買毛坯嘅情況下。咁如果精裝嘅情況下，我哋呢個價單係做到幾多咧？咁單價咧最低係可以做到7265蚊起，咁最高咧亦都唔超過8500蚊嚇。咁總價咧就係60萬咧到80萬區間嘅。咁月供咧我哋按照30年嚟計算咧，咁就係2500蚊到3000蚊嘅呢個區間。其實咧都係冇咩壓力，最緊要係咩咧？零首期就俾翻啲尾數咧就可以啦。咁而家整個房地產嘅呢個行業嚟講咧，做到零首期嘅單位呢個項目咧已經係唔多嘅啦。咁除咗係金鳳集團呢個金鳳園同埋呢個木馬湖，咁仲有咧就已經係冇噶啦。咁就係咧我哋低首期嘅2-3萬蚊上車都已經要好珍惜啦，唔好話呢個係零首期啦。咁如果想做到零首期上車嘅朋友咧，就可以考慮呢個單位嚇。咁而且呢邊嘅呢個生活配套其實都係非常之方便。我哋落到樓下邊有路大購物商場嘅嚇。咁而且咧我哋可以即買即享受，唔使再去等周邊嘅呢個配套啦。咁有啲朋友可能會介意咧周邊，因為我哋周邊呢度咧係有呢個產業園啦，同埋咧最近嘅就係呢個比亞迪嘅呢個工廠喺呢邊。咁有啲人可能驚佢會窄又亂，但係咧我哋只不過係出去消費，我哋先至可能會撞到
而且咧佢哋日頭去上班噶嘛嚇，咁夜晚先至要出嚟活動，咁咧我哋基本上咧都可能喺屋苑裡面啦，或者去其他嘅地方嚇，所以咧如果真係唔咁介意嘅朋友係可以考慮呢度咁整個11期間咧已經係賣得非常之火爆啦，咁好似第三座嘅呢個98個方已經係全部係賣晒嘅，咁就係剩低94個方嘅啫嚇。咁而家咧我哋所有嘅呢個示範單位咧已經係俾大家睇完晒啦。咁交標咧亦都係我哋而家肉眼所見，所見即所得我哋買完咗之後揀翻精裝，就係咁樣一個交付標準俾到大家嚇。呢個交標嚟講咧喺整個市場嚟講，亦都唔算係非常唔算係非常之好，唔是豪宅嗰啲，但係亦都唔算係差。對於呢個6、7千蚊嘅呢個價單嚟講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唔錯嘅啦嚇。咁如果咧想揀翻呢個生活配套成熟嘅朋友咧，就可以過嚟睇睇我哋呢個金鳳園嚇。咁今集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咁我哋下集再見，拜拜。